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YouTube channel，我係 CSC Hello。咁今日咧就會繼續玩呢個奧比島嘅，咁就即係琴日都有玩啦，不過即係隔咗一日啫，佢已經就換咗遠古維京冒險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咁一入到去又係咁樣啦，咁我通常都唔會玩，費事耽誤咗啦。當時試喺呢個寶瓶島，其實佢個個島都一樣嘅啫，就係唔同人數咁解啫。好啦，又有呢個開學獎勵啊不停啦，咁今日就攞呢個唔知咩魔法纖維，纖維咁嘅，添到得。睇下之後官物。就係應該就繼續玩呢個魔醫研究所呢個 game 嗰個故事情節嘅，咁我哋就繼續啦。咁呢個就阿拉斯啦，都幾靚啦。咁就係啦。咁佢哋都係以小組為單位嘅，但係其他人都分好組啦。你哋4個遲到，只好自動分成一組。咩啊？唔係啊嘛？點解啊？太便宜了！我哋要同黑王子一組，佢哋唔想佢同黑王子一組。藍色、粉紅色。阿拉斯，你真係要將我同呢一個冷漠嘅小子分喺一組咩？睇在呢個好閨蜜嘅份上，快啲看我嘅眼神啊！唔好啊！哦，就阿拉斯係個 friend， 之後我好似唔想同冇塞鬼一組啊！呢個可唔係我嘅決定嚟喎，係水晶球嘅決定喎。哦，水晶球。咁你啱啱話仲話係我哋遲到，所以自動分配嘅？嘿。啱啱好啊嘛！水晶球指示小爺同埋黑王子嘅魔法天賦可是天造地設嘅搭配組合呢？天造地設？你係玩我啊？無論如何，呢個小組已經決定咗啦，我都冇辦法㗎。又撈啦！邊個手機響？水晶球識響。哦，一個惡魔，一個天使係嘛？因為我見到呢個個型，睇下又有寶物出世啦！睇個樣應該呢個就係傳奇魔醫。好，你都知道傳奇系列嘅魔醫啊？正係聽講魔醫嘅強大潛能，我先至過嚟由未來之星，即係未來星過嚟奧比島㗎嘛，眼光都唔錯喎。魔醫對於奧比島嚟講一直有重大嘅意義㗎。奧比島原始於島民係學喺持續研習魔法嘅過程入面慢慢進化成人。每個島民都有唔同嘅魔法天賦，一般人無法好好咁控制。而魔醫嘅出現，能夠幫助奧比們更好的控制魔力，並增強魔法潛能嘅。世界各地都有可能誕生強大嘅魔醫㗎。光柱入面出現魔醫，來自虛空棱鏡，擁有巨大嘅屬性，對面光柱嘅怪物係鎮守虛空嘅怪物，亦都係大魔王嘅爪牙之一，就將戰勝虛空獸同埋獲得魔醫作為你哋第一堂課嘅作業啦。呢個就係所謂嘅一言不合嘅作業吧。我淨係想做一隻鹹魚或者空手摸魚啊！
啦，加油啦！少年少女們，係啦，記得以小組為單位啊！即係話以小組為單位去行動咁樣咯，應該就一定要以小組單位嘛？點？你話呢？你哋就從了彼此吧嚇，唔係係啦，我啱啱手咁喺你哋身上面放咗一張紙條啊，超應該攞佢出嚟啦，攞出嚟。麥格奇幻叢林係咪要過去嗰度呢？呢個係紙張上面嘅就係你哋嘅導師同埋地址。喺魔醫學院6年學習過程入面，導師會係你哋最親密嘅夥伴哦。記得去聯絡導師哦。不過麥格呢個人，你哋自求多福啦！問號，黑人問號臉。冇咩，係啦，導師係好重視小組團結㗎，你哋記住好好相處啊！我盡量啦，畢竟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啊！希望你記住你講過嘅嘢。點解突然感覺自己係火電燈泡呢？冇嘢，你仲有我啊！完咗第一章啦。下一周佢哋俾佢哋嘅神秘考驗會係啲乜嘢呢？唔好忘記咗第一堂課嘅考驗啊！戰勝虛空獸同埋獲得魔醫哦！呢項考驗嘅成績關乎導師對你哋嘅評價呢，一齊加油啊！好啦，又要錄啦，之後有嘢攞，完成咗任務咯，我哋已經做咩㗎？係啦，咁我哋完成嗰個任務，咁我哋而家都咁就呢條片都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繼續睇嘅話呢，咁就記住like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